奥文 OK 哥就真系 OK 啦，头场啊，埋边第二咧有呢只恩乐人生出边第三系无敌精英，第四名系咪埋边嗰只红中烈马咧？结果今场赛事先拔头筹嘅马就系呢只星运王爵啊，咁啊变动下啲配备，经过医生检验啦，布文冇问题，一出就即赢，先拔头筹，布文又拍咗方仔啊，继续合作愉快，赢呢只星运王爵，跑第二名恩乐人生。 第三名呢只都上名喎，無敵精英，第四名呢紅中烈馬，真係好難贏啊！呢只恩樂人生今日都試下跟馬跑㗎啦，咁啊但係星運王爵即係減咗好多分啊，喺四班又曾經有過表現，熱暫時係八準備。 好嚟一起步嘅时候啊，咁啊有一只斗下大晚集咧，就嗰只投资有利。前面快噶嘛，就系呢只鸿运派彩啊，出边啊飞跃精英啦，威力飞弹第三，内栏第四就有利有我啊，第五位就常常感恩啦，浅蓝衫内栏第六仲有电子精彩啊，后边四只世界藤王烈火骏马尾三一路比紧嗰只啊，后边两只啦，红色头罩尾二咧就可爱新星啊，暂时殿后系投资有利嚟噶。好啦，咁转紧弯啊，前面鸿运派彩就放啦，飞跃精英。 就第二位啦，有你有我，内栏第三啊，威力飞弹外边第四啦，第五位埋边浅蓝衫电子精彩，出边拍住常常感恩啊，后边四只烈火骏马内栏尾四红衫嘅，揈出去外边世界藤王啊，最出又可爱新星，咁啊包咗落尾仍然系投资有利啊，好啦，最后三百零米啦，前面呢，鸿运派彩仲系占先咗半个身位嘅，飞跃精英第二位啊，埋边有你有我四只得滞啊，站唔到出嚟啊，中间威力飞弹大只啲上紧嚟啊，再后多层啊嘛，仲有只常常感恩啊。 最后一百米到威力飞弹咧，终点前就将放头，即系鸿运派彩赶过咗，追上嚟嘅嘛，仲有电子精彩，烈火骏马接近终点，第一名威力飞弹赢啊，第二名咧就鸿运派彩，第三啊近啦，埋边数出嚟烈火骏马、电子精彩同埋常常感恩近啊，咁啊真系出跑道之前咧，揈咗阿周俊乐落嚟，发一发老皮，咁但系呢只威力飞弹落场跑，一样轻松赢啊，放头摆前面跑第二。 系鸿运派彩，第三名就近啦，埋边烈火骏马，中间浅蓝衫，电子精彩，出边五号常常感恩啊！哇，咁犀利嘅威力飞弹啊！吓，郑俊伟今日又有头马见面啦，上个季度留完秘诀，一出即赢啊！鸿运派彩第二，第三名好近啊，睇下烈火骏马个机会唔会高啲？头四名似乎赛事四班千二，暂时大热。 系八，好嚟啊！李步嘅时候啊，前面快集内栏城中勇士，中间好精神快步流星，出边咧仲有阳光宝贝啊，最出系安入啊，咁啊外边黄衫红帽，岁岁有福啊，咁啊见到内栏咧，咁啊仲有天外刑天啊，尾三位置少少唔拘啦，暂时电落一队，咁啊有真感啦，咁啊包咗落尾粉红衫嘅就好运宝马嚟噶，好啦，过咗呢个八百米段处啦，放嘅马咧就系呢只阳光宝贝啊，跟住响第二位就安入啊，快步流星第三，第四位咧就系城中勇士啊，第五位外边。
面黃衫紅帽，歲歲有福啊！後邊嗰五隻好精神，少少唔區啊！尾三位置就天外迎天啊！後邊兩隻粉紅衫就好運寶馬，黃衫係真感嚟噶。好啦，咁轉彎入直路啦，前面放咗出嚟嘅馬咧係嗰只陽光寶貝噶，咁啊跟住第二位啦，按入就開始上嚟追佢啦，再中檔位置歲歲有福上緊啊！咁啊外邊追上嚟嘅馬仲有隻好精神啊，好多層嘅馬就天外迎天嗰啲，最後200米都啦，埋邊係歲歲有福啊，外邊好精神壓埋去咧，咁啊歲歲有福嘅少少內線，兩匹馬鬥緊嘅時候，後邊追上嚟仲有城中勇士接近終點，好精神咧就透出咗埋邊啫，有歲歲有福出邊上嚟，城中勇士贏馬咧係呢只好精神啊，第二咧歲歲有福有啲驚馬壓咗入去啊。出邊咧就城中勇士，咁啊末段啊追上嚟，似乎最勁嗰只啦。至於第四名嘅馬咧，亦都非常近噶。外邊真感咧，似乎機會就高過嗰只天外迎天啊！今日啲飛都好硬淨嘅，呢只八圖馬嘅好精神，細潘又有馬贏啊！潘明輝啊，跑第二名咧，睇入邊嗰只黃衫歲歲有福，第三名城中勇士，第四外邊黃衫真感。咁你又有好檔啦，又唔使留到咁厚啦。早段都係有難㗎嚇，有個二檔。好，嚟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咧，中間位置就開心樂園啦。紅衫係金榜之星啊，內欄仲有滿好世界第三、第四咧，仲有手錶之星啊。第五位六三就線路光華，咁啊再後邊嘅馬咧，仲有飛黃啊、紫色衫啦。內欄係午夜快車啊，咁啊再後啲嘅馬匹有黑衫嘅質素啦。尾三紅眼罩係水龍頭啊，後邊兩隻啦，咁啊分別有呢只咧就係增強啊，拍住只荷花之星噶。好啦，咁啊轉緊彎嘅時候啦，前面放嘅馬咧就係呢只開心樂園啊，響佢出邊咧就有呢只金榜之星啊。內欄第三係滿好世界啊。手錶之星拍住第四啊，第五位咧仲有呢只就線路光華，再後邊馬有飛黃啦，攞咗出嚟中檔啊質素啦，後呢個馬匹線都大外檔啊水龍頭啦，中檔位置咧仲有增強噶，好啦，仲有三百零米啦，前面走順咗啦，開心樂園鬥緊呢只金榜之星啊，中間手錶之星都加入戰團啦，後多層啊嘛滿好世界俾人阻咗，增強呢個時候嚟啦，最後200米啦，增強響中檔追緊入邊嘅手錶之星啊，出邊線路光華亦都上緊嚟，最後100米到啦，增強壓住咗手錶。之星外邊線路光華接近終點啦，呢只增強咧咁啊都幾涉及跑法，都一樣衝贏曬啊！第二名埋邊手錶之星，線路光華第三，滿好世界咧俾人阻完之後咧都跑翻個第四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呢只增強外檔起步咧就縮住嚟跑喎，結果喺直路上面逢馬過馬咁啊贏馬啦。第二名咧咁啊手錶之星啦，第三名線路光華，第四名係滿好世界。好啦，布曼今日亦都率先起馬啦嚇，呢匹真強亦都打開你嘅勝利之門。手錶之星跑過第二，線路光華第三，哇兩三度受阻，呢匹滿好世界跑第四。好好心機啊，攝咗喺後面啊，跟住又慢慢睇定位咁樣先轉出嚟啊。咪級數啲組佢高啲啊，好彩得曬一隻飽啦，佢又係一準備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自己話事咧就慢咗啲啊，快樂高扣，黃衫擺咗喺前面先啊，咁啊見到中間位置啦，黃衫就係大細致富搶啦，喺佢外邊仲有兩隻噶，咁啊紅帽嗰只君達德啦，最出六三係添喜運啊，咁啊大約跟住個第五位佳益線內欄第六粉紅衫連連歡呼，中間紅運掌聲後邊嘅話仲有元朗精英，出邊啡色衫嘅觀天下，後邊四隻自己話事啦，出邊六支紅衫響尾三喎，尾二咧就上進奔騰啦，暫時電流係歌舞團嚟噶。好啦，咁轉緊香港島遠灣啊，前面放嘅馬咧就係暫時顯示大熱門呢只大勢之虎啊，跟住喺第二位就添喜運啊，內欄第三有呢只咧就快樂高球啊，咁再見到啦外邊咧咁啊慢慢上咗少少，第四位就君達德啊，內欄粉紅衫係連連歡呼啊，外邊走咗上去藍衫嗰只咧就紅運掌聲啦，馬林中間有佳益線啊，出邊追嗰啲馬咧有觀天下啦、六支啦，馬林後邊仲有元朗精英嗰啲啊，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前面佔先就大勢。致富嘅添喜運六三咧追上嚟啦，埋邊快樂高球咧仲係未有位，外邊觀天下追緊啊！再見到中檔位置仲係連連歡呼，出邊六支亦都上緊嚟，最後200米到觀天下外邊冚咗上嚟，埋邊咧有大勢致富啊！中間有添喜運啦，出邊仲有隻六支大外檔元朗精英上緊嚟，接近終點觀天下贏啊！跑第二名連連歡呼，咁啊外邊追上嚟元朗精英，埋邊咧臨門有啲力弱咧，係嗰隻大勢致富啊！咁啊，結果呢只觀天下外邊冚咧，呢組又得喎。
咁啊，結果呢只馬今季初出嚟香港第三場出賽，咁啊結果係贏馬啦。跑第二名嘅馬咧，咁啊尤達永連連歡呼。第三名外邊元朗精英，第四名埋邊大細致富。好啦，結果潘頓今日都有馬贏啊，葉創亦都起馬，呢匹觀天下上嚟1400贏啊，連連歡呼跑個第二，元朗精英第三，大細致富入邊捱個第四。潘頓呢只就唔敢留到咁厚啦，咁好彩呢場一啊。好，嚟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咧，外邊啊神驅馬靈啊，咁啊再見到中間啦，咁啊有呢只風雷暴啦，精算特殊啦，咁啊再喺外邊有兩隻噶，阿福德堡啦，英俊飛區稍稍拖翻住先，中間黃衫淺藍帽進佔第五位，仲有一支箭啊，咁啊再後邊啦，紅衫白帽攞咗入去內欄第六位咧，仲有郭大俠啊，英俊飛區出邊啦，馬林中間紅衫黃帽係追風啊，中檔紫色眼罩就慶萬家啦，內欄淺藍衫係幸運同行啊，後邊嘅四隻啦。分別係香港精神多多勇區美麗多型啊，暫時殿後係嗰隻綠色好運嚟㗎。去到對面直路嘅中美段咁滯咯，前面放咗出嚟跑嘅馬咧係嗰隻精算特殊嚟㗎，佢就放頭添。第二位啦，咁啊再見到咧就埋邊位置咧有呢隻就風雷暴嚟㗎，出邊係神驅馬靈啊。再見到第四位啦，外邊咧就有呢隻阿福德堡，中間一支箭，內欄第六位紅衫嘅郭大俠啊。再數後邊嘅馬啦，出邊啊追風啦，內欄幸運同行啦。中間綠衫紫色眼罩喺個馬林入邊係慶萬家，後邊嗰五隻啦，英俊飛區紅眼罩尾四香港精神啊，後邊三隻多多勇區美麗多型啊，暫時殿後咧仍然係嗰只綠色好運嚟噶。好啦，咁啊轉彎入直路啦，精算特殊佔先半個身位入嚟嘅神驅馬靈就推進上嚟，慢慢逼下佢噶啦。埋邊有風雷暴啦，咁啊中間位置就係郭大俠啦，出邊上噶嘛，有呢只就追風最出嗰邊咧，仲有香港精神啊、英俊飛區同埋美麗多型啊，最後200多米啦，精算特殊放順咗支嚟一個身位嘅，中間有神驅馬靈郭大俠啊，後邊追上嚟嘅馬咧，仲有隻慶萬家，入邊啊風雷暴啊，最後100米到精算特殊佔先，外邊郭大俠率先上嚟，中間位置仲有神驅馬靈，出邊追上嚟就一支箭，接近終點郭大俠贏啊，第二名係一支箭啊，咁啊第三名要影相喎，埋邊喘咗上嚟，慶萬家同埋嗰隻10號嘅神驅馬靈咧就相當接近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呢只郭大俠外邊冚上嚟贏，外邊冚一支箭，第三名咧咁啊入邊慶萬家上咗嚟，係咪過咗只神驅馬靈咧就要影相？啊，上到嚟四班一樣照贏喎，呢匹郭大俠五班你真係好硬正啊，贏符好上市魅力，外邊冚啊，跑第二名一支箭，第三名慶萬家，第四名10號神驅馬靈。頭三名嘅兩隻都未開氣啊！諗住前面放得咁順啊，咁話精算特殊可以贏得到。準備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話，中間魔術控制啊，外欄狀元及第啦，咁啊入邊咧仲係賢者無敵啊，黑衫走上去就緊張大師粉紅衫，大約第四位咧仲有呢隻就龍之輝啊，後邊嘅馬啦。美麗第一暫時喺尾三，咁啊外邊咧外欄嗰邊啊粉紅眼罩水晶酒杯啊，後邊兩隻電氣騎士賢者無敵啊，暫時拖翻住先啦。好啦，跑咗一段嘅路程啦，前面放嘅馬咧就緊張大師啊，魔術控制就喺第二位啊，狀元及第三位埋邊咧，咁啊有龍之輝啦，最有咧白鼻梁粉紅酒一隻就美麗第一啊，馬林中間咧仲有狀元及第一同埋電氣騎士嗰啲馬。好啦，最後200多米啦，前面透出嘅馬仲係呢只魔術控制啊，咁啊埋邊追美麗。第一逐步追緊上嚟，兩隻馬中間咧仲有龍之輝，外欄位置係狀元及第啊，接近終點美麗第一入邊一路咧衝上嚟就贏出呢場國慶杯啊！跑第二名係魔術控制啊，狀元及第第三，龍之輝跑第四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呢只美麗第一沿路都走緊入邊嘅場地，咁啊但係都一樣衝贏啦。咁啊魔術控制到越級挑戰都能夠跑到個第二啊！第三名外欄位置狀元及第，第四咧就係嗰只龍之輝啊！一跑到三級賽咧，巴度就現身噶啦，美麗第一啊嚇，翻到嚟都輕鬆贏嘅。跑第二名魔術控制，第三名狀元及第，第四名龍之輝。但賢者無敵追都唔追噃，頂榜都唔似係因為個榜係咪有啲嘢咧只馬？好早都見佢好似唔係好順咁啦，只賢者。準備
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縮咗喺後邊，係嗰只喜蓮勇敢嚟嘅。好啦，前面快馬合火奔馳，中間飛鷹翱翔，出邊巴閉哥三隻馬快嘅，第四位就手機錶吧。出邊第五座馬佬啊，內欄第六位橙衫咧就係呢只陽光勇士噶啦。後邊嗰幾匹馬，阿基拉啦、武林密碼啦，暫時墊後係嗰只喜蓮勇敢嚟噶。好啦，咁啊過咗呢個一千米段處咯，前面放嘅馬咧係嗰只飛鷹翱翔嚟噶。咁啊合火奔馳啊，跟住個第二位啦，中檔第三係巴閉哥啊。外邊就馬佬啊，留守住內欄第五咧，仲係好順喎。橙衫嗰只就係陽光勇士，跟住個第五啦。後邊四隻手機錶吧、武林密碼，尾二係阿基拉，暫時墊後仍然係嗰只喜蓮勇敢嚟噶。好啦，咁啊轉彎入直路咁滯啦。飛鷹翱翔佔先嘅，合火奔馳第二位，出邊啊馬佬啊，內欄第四啦，就係呢只陽光勇士啊。中間就巴閉哥啦，攞出去外邊有武林密碼，最出嗰邊咧就手機錶吧同埋只阿基拉嚟噶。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飛鷹翱翔佔先嘅。中間上嚟有合火奔馳啊，內欄只陽光勇士啊，外邊只手機錶霸追，最出嗰邊仲有隻武林密碼同埋阿基拉，最後二百米到啦，埋邊啊飛鷹翱翔仲係佔先嘅，手機錶霸外邊冚上嚟，陽光勇士入邊揾緊威，咁啊再後多層馬仲有巴閉哥，最後一百米到，飛鷹翱翔仲係佔先，手機錶霸逐步追上嚟，兩匹馬相當接近，飛鷹翱翔響埋邊，出邊係手機錶霸，咁啊第三名咧。陽光勇士有少少阻啊，咁外邊武林密碼跑第四啊，飛鷹翱翔真係好韌噶，埋邊一路佔先，似乎咧第一眼望落去，飛鷹翱翔高盤啲添啊，出邊手機錶霸咁啊兩匹馬叫做要影相啦，第三阻咗少少啦，陽光勇士咁啊第四名係武林密碼，佢都四 win 呢個路程啊，呢匹飛鷹翱翔四 win 都係私家山跑道添。跑第二名過都過唔到佢啊！手機錶霸第三名陽光勇士，第四名武林密碼。唉，呢只啊，今日唔係你放啊，亦都有啲新鮮感，都可以一放到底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前面快閘嘅馬就天火同人啦。咁啊，喺外邊嘅馬咧，仲有呢只就輝煌精英，中間紫色衫嘅星際快車啊。最外邊藍白橫間衫就包裝猛將都走埋上去啦。內欄第五就勁馬一心啦，中間有進逆快車啦，外邊啊光年八十啊，紅衫尾衫係足完啊。後邊兩匹馬就太易揾啦，同埋粉紅眼罩綠衫嗰只就陸續豐收嚟噶。好啦，咁啊轉緊彎嘅時候啦，前面就輝煌精英放啦，外邊啊包裝猛將第二位啊，第三位就勁馬一心啊，第四位嘅馬咧，中間有呢只就天火同人啦，外邊啊星際快車啊，一路兜出邊白衫啊，光年八十啊，咁啊馬冧後邊啦，紅衫粉紅帽足遠要攞出去，等入邊進逆快車，尾二掟大我當啊，太二穩包咗落咩陸續豐收啊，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輝煌精英就埋邊佔先嘅，中間包裝猛追就開始追啦，再見到外邊上噶嘛，有星際快車足遠啊，大我當係太二穩嚟噶，最後百零米啦，包裝猛追壓住咗埋邊就輝煌精英啊。外面足遠就進佔第三，進逆快車依家先追上嚟，接近終點，贏完兩場谷草，轉過嚟沙田一樣冇問題，包裝猛將贏啊！跑第二名輝煌精英，第三名外邊係足遠，第四名係進逆快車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呢只包裝猛將出三場贏三場啊！咁啊仲要第一次過嚟跑沙田嘅長直路，一樣冇問題。第二名咧輝煌精英埋邊，足遠咧就好遲先追，咁啊都追好多噶啦。第四是進逆快車，升班轉場過嚟沙田，一樣收姜照贏啊！包裝猛將再下一城啦，跑第二名輝煌精英，第三名竹園，又是今日嗰個塞車位啊！進逆快車跑第四，竹園都塞咗一輪噶，今日留得比較後啊，爭啲就可以撲到入條 Q 噶啦。但係佢就好落力咁賺光年八十嗰位出嚟咯，嗰只真係～王奇居，好嚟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有美麗邂逅精英色種笑喎，咁啊埋邊壯志靈魂，咁啊再見到最出咧，仲有嗰只就老班精神啊，內欄淺藍心紅愛射，咁啊呢六匹馬比較快啲嘅，第七位中間咧有勁進區啦，出邊艾利奧紅黑直間衫都放唔到啊，咁啊再後邊嘅馬啦，先有時尚歡欣啦，星雲笑著啦，尾四藍衫藍帽係長龍區啊，後邊三隻金勝名區快博啊，暫時電流係不假外求嚟㗎。
轉香港體育學院彎啊！前面放個馬咧，色種笑大頭啊！外邊老班精神就南晚就第二位，美麗邂逅就第三，第四位內蘭就紅愛射啦。咁啊，響外邊啊，精英啦，大約跟住個第六位紅衫白帽咧就壯志凌雲啦。內蘭位置仲有時尚歡欣啊，再後邊嘅馬有艾利奧啦，中間藍衫藍帽勁進區啦，內蘭藍衫藍帽長龍區啦，後邊嗰四隻星雲笑著金盛明區大外檔噶啦，尾依埋邊快博啊，包咗落咩係不假外球嚟噶？好啦，正追個直路啦，前面色種笑就鬥緊中間老班精神啊！呢個時候見到精英開始上嚟啦，中檔位置有壯志凌雲啊，響入邊啊紅愛射，出邊就星雲笑著大外檔咧，仲有隻金盛明區啊！最後200米到啦，透出嘅馬就老班精神啊，壯志凌雲開始過佢噶啦，大外檔上嚟咧，仲有金盛明區，中間位置咧仲有星雲笑著接近終點啦，外邊及曬金盛明區啊，跑第二名係壯志凌雲啊，第三名咧埋邊老班精神，中間星雲笑著近啊。咁啊，結果呢只金盛明區都係外邊冚人好啲啦，只馬都仲係有啲生啊。結果咁啊，跨季三連勝啊，壯志凌雲第二、第三名咧，埋邊老班精神，中間星雲笑著需要影相。贏啊贏啊！金盛明區，但係董明朗都有啲手忙腳亂啊，爭啲又甩姜成，轉手嗰下輪輪進進，好彩贏咋，升班跑第二名壯志凌雲，第三名老班精神，第四名星雲笑著。